大家好，今日分享野味黃豆醬煮矮瓜。材料有矮瓜、豬肉、蒜頭同埋黃豆醬。首先將個頭切咗佢，唔要，然後就開始切片。矮瓜切好後就可以備用㗎喇。將個頭切咗佢，唔要，然後開始切片。切好後就可以備用。洗乾淨，抹乾水就可以開始切片。豬肉切好，跟住就可以去調味啦。跟住我哋嚟醃豬肉啦。首先落少少鹽，然後再落酒，跟住撈勻佢。撈勻之後，醃佢30分鐘就可以㗎喇。跟住再預備1羹黃豆醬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煮。首先落油，感覺油熱呢，就開始落豬肉。攤開啲豬肉啦，佢係平均受熱。好啦，等佢煮一陣先。好啦，煮得差唔多嘅時候呢，我哋將佢反轉佢。反轉好之後呢，就等佢煮一陣。煮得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落埋個蒜頭落去啦。跟住就炒佢啦，炒香啲蒜頭菜先。當你聞到蒜頭香味嘅時候呢，就落黃豆醬。首先都係要炒翻個黃豆醬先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就落矮瓜。炒下佢，跟住鍋邊落酒，而家開始呢，就慢慢炒佢啦。將啲矮瓜慢慢炒落去先。
然後加水，咁去煮下佢先。好啦，煮咗3分鐘之後咧，打開個蓋睇下佢，然之後將底面反轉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哋可以試味㗎啦，因為咧驚黃豆醬咧鹹得滯。如果你覺得淡嘅，你可以而家加鹽；你覺得啱啱好嘅，咁就唔使再加。但如果你覺得鹹得滯嘅，就加多少少水落去，再煮一陣。咁而家咧呢個咧就基本上差唔多食得㗎啦。咁咧再收多少少水啦。咁嗰個蓋再煮多2分鐘。好啦，2分鐘之後咧，打開個蓋。然後再炒下佢，你會發現啲水咧已經開始乾啦，而啲矮瓜咧就已經熟透啦。跟住咧就準備個生粉芡，然之後咧沿住個鍋咧落少少落去。之後再炒下佢，咁就食得㗎啦。